誰人和你撥弄是非，說我對你不起，毫無情理。若問動機，完全是妒忌。旁人情報禍及自己，句似必殺技。謠言遊戲，大路疾飛，巡遊地獻技。暫且不講理，吞聲忍氣。去到見你見到證據，才尋獲自己。Chasing the truth, yeah。不想對你諂媚 ，Love is the crew, yeah。不必你推我避，謠言無理，對説作非，哪裏順起 ？Yeah yeah yeah。偶然情理，似詐似欺，聽了最好是忘記。啲香同蠟燭啊，唔好攞漏啊！知啦，媽。啊！我約咗你嚟打牌啊！哎呀，我真係大懵啊，都唔記得咗添。萍姐啊，你冇搞錯啊！我今日唔係嚟同你打牌啊，我今日專程嚟揾 Samantha 嘅。呢位係朋友哦，小星鐘，呢位係親戚啊，鐘老先生。咩親戚啊？我哋係一家人。媽，今日我哋好忙，唔得閒同你傾字，第日再傾過嚇。係咯，你攞嚟先啦，大姐。我轉頭落嚟啊。好，我睇下一陣間啊，你點同我解釋？我係咪阻住你哋啊？我知你同阿正兩個有啲誤會，其實你呢部電腦係我叫佢整嘅，佢事前唔知嘅，我係嚟代佢向你道歉嘅啫。個果籃你拎翻去啦，你唔使同我道歉。佢睇到你電腦入邊啲私人嘢係佢唔啱，不過整電腦咧開開閂閂係難免嘅，就算見到佢都係冇心嘅，我已經幫你話咗佢噶啦。世伯啊，有心冇心都好，我唔想再提啦。你係想我好過啲嘅，你幫幫忙，唔好再講啦，好唔好？哦，唔講，果欄佢攞咗上嚟，你就收咗佢啦。當係孝敬萍姐啊、常姐啊，同埋嗰位太太，好嗎？冇錯，佢三個都係我媽，但實情係點，你唔需要知咁多啫。我見你同我就係一場朋友，所以我想多了解係咁解啫。每個人都會有佢自己嘅秘密啫。正如世伯，你唔想你個仔知道你個癌症有幾嚴重咁解啫，你明我意思㗎？我明嘅。世伯，你明就最好啦。司機大佬，跟住前面有黃色車，唔該。你喺度停一停得啦，唔該。咦 ，Samantha？ 喂，你做乜跟蹤人哋啊？人哋同屋企人拜神啫嘛。同屋企人拜神？啲咩屋企人嚟㗎？你見過啦咩？咁又未，估下啫。Emily， 無論如何，呢個假你都唔可以請。但係我已經應承咗 Tony 同個仔，我一定要陪佢飛一次㗎。你明唔明啊 ？Rachel 無端端啊，第一封求職信走入嚟我哋風浪集團，呢單嘢你哋要搞掂佢。如果唔係我吊頸都唔掂㗎。哦，原來你講呢件事。乜你知道㗎啦咩？其實之前 Rachel 問過我意見㗎，我都好贊成佢咁做啊。唔係嘛？呢排你明知啊，我要陪嗰個台灣佬喬先生㗎啦，你仲走勸我 Rachel 走入我哋公司？我就係知你呢排多嘢做，好煩。我為你好先咁做咋。為我好，就算我唔怕我老婆實時某時翻嚟撞到正啊，都驚班同事知道咗唱晒出去㗎嘛。我哋公司結咗婚同埋未結婚嘅女仔加埋成100幾個咁多啊！如果 Elaine 要懷疑，都懷疑我啦。何況公司根本冇人知你同 Rachel 之間嘅關係，點會唱你啫？唉，你都唔係唔知道 Rachel 嗰份人啊，平時幾咁多要求㗎啦。平時我揾啲時間陪佢都咁辛苦咯。如果佢入到嚟我公司做嘢，我咪唞啖氣都唔得閒。Rachel 之前有咁多要求咧，係因為佢太過得閒。
佢喺屋企冇嘢做啊，咪成日打電話揾你咯。咁你俾啲細藝佢，一來佢唔會覺得悶，二嚟佢翻到嚟公司見到你咁忙咁辛苦，佢又開心又放心，一舉兩得，何樂而不為啫？聽你咁講又有道理喎。喂，係咪真係得㗎？你放心啦，我應承你一定幫你睇住 Rachel 嘅 ，OK？ 家姐真係遞咗戒指啦。我已經應承咗你姐夫㗎啦，我唔會反口㗎。哇！但係你唔喺度，嗰隻攣毛會諗啲陰招嚟對付我哋㗎。我夠膽放假，就預咗個 Samantha 有搞作㗎啦。不過話唔埋，我上機之前咧踢走咗佢，咁咪唔怕佢搞震。哇！你咁老定，係咪已經有晒計去對付佢咧？總之我自有安排，你唔使同我擔心。不過話時話，其實我都有啲新發現係關於隻攣毛嘅。我懷疑佢有啲不可告人嘅秘密。如果俾我查到咧，就唔爭佢踩到佢一腳，都係死無翻身之地。我都話咗啲公事咧，唔使你擔心咯。如果要擔心啊，不如擔心阿爸而家喺邊啊？扯阿爸使乜擔心啫？佢有咁多朋友，咁多徒弟，唔翻嚟屋企幾晚啫嘛，你翻去冇地方瞓咩？阿媽而家咪仲好嬲佢啊！以前佢賭一場馬都係唔見100零蚊一日，而家一場波唔見得成皮嘢啊！你話啦？唉，我真係唔知佢兩個老人家咧，仲要玩幾耐？佢哋兩個老人家係咁噶啦，不過你放心啦，老豆咁錫身，點會有事喎？Oh yeah！OK pass 呢單 case 由我哋 CIB 接手，係國發行大樓女屍案。Vivian 同大家講一講。哦，好啊。機房咧就係第一案發現場，嗰度平日咧就好少人去㗎，所以相信女死者應該係俾人引去，又或者係虐到去嗰度。咁估計佢哋應該係相識嘅。唔係香港人嚟㗎。係菲律賓華僑。雖然死者唔係香港人，但係環頭總案做唔到嘢咩？普通兇殺案啫，點解會搞到好奇接手㗎？死者嘅身份咧，好可能牽涉到一啲好複雜嘅兇殺動機，呢個亦都係環頭夥計難以入手嘅原因之一。但係令佢哋最頭痛嘅咧，就係兇案現場嘅情況。有冇其他發現？有目擊者喺門口見到血跡，所以向間報警。根據法醫初步嘅估計咧，女死者應該係死咗之後，先俾人除咗右腳嗰隻鞋咧塞入個口度嘅。變態殺手？我哋而家仲喺度分析緊呢種行兇心態。我建議先查清楚死者喺菲律賓嘅生意同埋佢喺華埠嘅背景先。Tony，你係咪有啲咩諗法啊？未 sure，不過我想確定一下死者有冇黑社會背景啫。黑社會？社團中人犯咗唔同大小嘅規矩，就要面對相約唔同輕重嘅懲罰。呢啲就係佢哋所謂嘅家法。但係如果我哋能夠重組呢一個社團嘅家法列舉出嚟嘅話，我哋就可以知道究竟死者生前係犯咗啲咩嚴重過錯，又或者得罪咗啲咩人，因而令到佢有呢一種咁嘅下場。有咗呢啲線索之後，其他部門去追查落去嘅話，都有個明確啲嘅方向咯。嗱，阿頭啫，阿頭啊，呢啲咧就叫做思路清晰。擦咩係？因為我講事實啫嘛。唔好話你驚阿鐘 Sir，驚阿鐘 Sir 咧，因為你上次搞嘅朋友部電腦，所以而家諗住喺度補飛啦，係咪 ？Excuse me？ 兇手可以避開現場所有閉路電視嘅覆蓋範圍，好明顯睇得出佢係有備而嚟嘅。所以我哋應該翻查喺出事現場附近嘅大廈，又或者係銀行、商場，佢設置喺戶外嘅閉路電視嘅錄影帶，睇下可唔可以拍到事發當日國發行前後門嘅片段。嗱，兇手揀喺機房度落手啦，佢好似好清楚知道機房濕度低，就算條屍擺得耐啊，都冇咁容易俾人發現啦。咁佢就有足夠嘅時間離開現場，甚至乎離開香港添。所以我覺得呢個兇手咧係一個專業殺手。啊，如果唔係嗰個女人揾唔到廁所而摸咗去後樓梯嘅話咧，咁亦都唔會發現機房有血水滲出，咁亦都唔會發現條屍喎。發現死者係一個女人嚟。係啊。有冇佢啲資料？有。發現死者嗰個女人咧，就好似叫做郭淑娥。做咩？又係華僑嚟㗎，又可以咩？我覺得郭淑娥呢個名改得幾特別咁解啫嘛，幾得意啊！今次翻嚟啊，真係當黑㗎！攞個電話去整咩？嗰個代理商咧就執咗粒喎。揾廁所咩？又會撞到死屍，惹官非喎。落口供啊，仲落極都落唔完啊！冇事㗎，循日提供資料啫嘛，我買翻電話俾你啊。唔使啦，都唔知啊，係咪李黑仔啊？翻嚟見親你啊，靈鬼死多事㗎。
都唔知佢哋啊會唔會視我係殺人兇手啊？如果真係啊，我真係為你試問啊！太太你好，我姓鐘係差人，亦都許小姐嘅朋友嚟嘅。警方好多謝你協助調查。通常只要能夠完完整整將你所知講出嚟嘅話，我哋唔會麻煩好多次嘅啫。如果你唔中意嚟差館落口供嘅話，我哋可以去你指定嘅地方度為你錄取口供嘅，所以唔使太擔心嘅。我認得你，你咪整電腦嘅咩？呢啲事咧我明白㗎啦，鐘 Sir，我自己會同屋企人解釋啊，唔使操心。又唔使講到操心咁嚴重嘅，向市民解釋我哋警方嘅工作，保持警民良好嘅關係，共同去撲滅罪行，維持呢個社會秩序，保障你哋生命嘅財產安全，呢啲全部都係我哋警方嘅本分。許小姐，我叫 Daniel， 以後稱呼我 Daniel 得㗎啦。唔知以後點稱呼你好咧？叫翻我許小姐得啦。許小姐，阿太太你好多嘢明白嘛，可以好有耐性。唔使啦，我哋明白㗎啦。哦，咁好啊。我係 Joey。阿 Ken、John。Sue、阿永、阿麗。我係阿 Cat、Mel。阿冰啊。阿 Nick。Carol 啊。阿堅。阿姐。我叫 Amy 啊。你哋好，我叫於南啊，你叫我 Rachel 得㗎啦。Hello Rachel。新嚟新豬肉，呢餐走唔甩啦。你哋點啊？點好啊？咩你咁順攤㗎？我哋講笑嘅咋，點會咁合理？係啊。我同你講笑啫，得查我嘅。社長我已經帶 Rachel 嘅人事報道搞晒啲手續㗎啦。我同你介紹啊，我係新同事 Rachel Yu， 我哋嘅社長詹恩強先生。我代表大家歡迎你加入我哋情報週刊。你要睇呢個新同事啊，Emily 啊，係。聽日我有事去泰國，陣間入嚟我房度，再繼續傾埋啲嘢。好啊。你請佢做咩啊？做嘢啦。Rachel 啊，你唔好介意啊，我哋社長好多嘢做㗎。唔好意思，有啲事遲咗。我唔緊要，我介紹個新同事俾你識啊 ，Rachel Yu， 我哋其中一位採訪主任 Samantha Hui。你好啊，我係 Rachel 啊。叫我 Samantha。佢以後跟你個組㗎。雖然 Rachel 咧之前係做 sales 嘅，但其實你兩位咧之前見過面㗎啦，醒目女嚟㗎。你成日都話唔夠人手幫你，我希望 Rachel 幫到你手。冇問題，有邊個未做過新人啦？一樣咁做嘅啫。多指教。我 check 過㗎啦 ，Rachel 真係正式遞信申請入職㗎。嗰封信仲要經過社長同埋 Emily approve 嘅，即係話佢兩個知道發生咩事啦。咁我唔明啦，社長咁都仲要俾 Rachel 喺度做嘅，情婦嚟㗎喎，真係唔怕穿煲俾人唱嘅咩？如果我係 Emily， 要冧得掂社長俾個情婦入嚟公司做，並唔係啲咩咁難嘅事。不外乎話等佢有啲細藝，又等佢可以了解個男人工作有幾忙，唔使等佢扭計之類啫。但我最奇怪嘅，點解佢要將個女人擺喺我身邊？咁或者佢想有個人喺度夾實我哋咯，玩無間道，將我哋一舉一動報告翻俾佢聽。Rachel 實際係咩身份？佢知我知。佢既然知道我係對 Rachel 會有戒心嘅，佢就唔會期望可以攞到咩料啦。佢要咁做嘅，求其揾個人都得啦。就係因為佢知我哋知道 Rachel 就係社長嘅女人，所以咧就批死我哋，既要避忌，又唔敢喐佢呢條針，等我哋以後做嘢咧都綁手綁腳。所謂近排我哋最重要做嘅嘢，就係湊個台灣佬貪掂個日本出新書。呢件事搞唔成，對大家都冇着數，佢冇理由會搞破壞㗎。你唔好中佢計啊！可能個女人根本就冇料到嘅，喺度虛張聲勢啫嘛。等我哋食唔安瞓唔落，打擊我哋嘅健康，喺度同你玩心理戰咋。佢先至冇本事搞到我冇胃口，喺度嘅煮越嚟越差，難食到死。以前都唔係咁嘅。咩你嚟過嘅咩？我仲要我第一次同你嚟添。喂，許小姐，啊，竟然咁啱喺度遇到你，大家真係有緣分啊！你好啊，唔係有啲咩事啊嘛？你叫咩 Sir 啊？唔係呢個叫 Daniel Cole， 叫我 Daniel 得㗎啦。我約咗朋友喺呢度嘅，但係佢未到，唔介意我坐喺度等佢話，一陣間佢嚟嘅話，我會過翻去嘅。唔介意。Sorry 啊，有冇打擾到兩位傾偈啊？我哋都差唔多要走㗎啦。誒，咁快就走？唔食埋甜品先？呢間餐廳咧開咗好多年㗎啦，最出名就係羊架同埋甜品嘅，我以前成日嚟㗎。多謝你介紹啦，不過我怕甜 ，Samantha 又怕酥嘅。哦，呢間餐廳啲羊扒咧出咗名唔酥㗎，一份情侶餐兩個人食就啱啱好啊！唉，不過可惜啦，呢啲係以前嘅事嚟㗎。自從呢度個大廚阿龍哥咧移民咗4年之後，新嚟嘅大廚硬係爭啲啊！我都少嚟咗好多啦。啊，不過講開呢個龍哥係好得意嘅，佢好中意喺廚房度走出嚟咧，同啲熟客傾下偈啊，講下星座咁樣。啊，唔講兩位亦都唔知喎，原來咧我係雙子座嘅。我記得龍哥同我講過咧，雙子座嘅人咧同金牛座嘅人係命中注定喺埋一齊嘅。我收到風，自從 Rachel 入咗 Limo 嗰組之後，隻 Limo 淨係俾啲濕碎嘢佢做，好似驚死佢係我哋嘅間諜咁，做嘢好小心喎。如果佢真係咁諗就最好啦。不過條橋咁大路，
我咁做佢都唔會咁易信啦。呢兩日社長出咗埠，都應該係時候我哋出招啦嗬。今日喬生嚟香港，主要係睇下呢幾期書嘅市場銷路調查，呢一個係好機會嚟嘅。平時見喬生咁重要嘅人物，當然由我見啦。不過今日突然間我會唔得閒，呢個重任會交俾 Samantha。不過佢細都估唔到，我俾嗰份文件喺咁短時間之內俾人交換咗。Samantha 唔係一個咁唔小心嘅人，佢一定會想辦法補救嘅。亦都係呢個情況之下，佢先至唔會有防範。社長剛才要事到泰國公幹，所以沒能好好招呼喬先生。這一點我來香港之前已經知道了。說實話，我在大陸的生意的確是很忙啊，可以抽空來香港的時間是很少的。既然這兩天有空檔，我就來一趟咯。喬先生要看的調查報告，我們已經準備好。是嗎？不好意思，我可能弄錯了一點，請等一會。份文件搞錯咗啊！唔係嘛？咁等我翻去攞啦。你一來一回要成個鐘㗎，唔通要喬生等咁耐咩？不如打翻去睇下冇人好過啦。但係呢個時候公司未必有人㗎。咁都要搏下㗎。你幫我同喬生傾住偈，拖完時間先啦。Samantha 打電話翻雜誌社，希望自己好彩揾到人聽佢電話。但係當佢自己以為真係好彩嘅時候，就係佢一鋪輸光嘅時候。喂，你初初入嚟做呢一行，想學多啲嘢，就千祈唔好介意開咁多 OT。你知你之前咧未做過呢行噶嘛，付出嘅當然比其他人多啦。我明嘅，我既然決定得入去做，我都唔想悠悠閒閒咁過日子㗎。你識咁諗就最好啦。其實咧，你都唔使太睇小自己㗎，你都係專長㗎。我哋除咗要識做雜誌之外，仲要識得同啲客人打交道，同你以前做 sales 一樣嘅咋。呢度有支香水，當係祝你有一個新嘅開始啊！多謝你啊 ，Emily。唔好客氣。唔該。Samantha，他來了。喬先生，這一份就是。這位是。讓我來介紹，我的同事魏球，喬先生。喬先生你好。魏晨小姐你好，請坐請坐。謝謝。請坐。謝謝。喬先生啊，這就是我們情報週刊過去6個月來的銷量調查報告。真不好意思啊，喬先生你久等了。沒關係沒關係，我們先喝點東西。你喝點紅酒好嗎？我想魏超小姐一定喜歡喝紅酒。喬先生你怎麼會知道呢？因為我有個朋友也是喜歡用魏超小姐你用的這個香水，所以我想你們其他的生活品味應該也很接近呐。喬先生你真會開玩笑。個公文袋份文件又會無啦啦攞錯嘅，一定係 Amy 喺度搞鬼啦，想我哋喺喬生面前出醜。呢件事我覺得唔似咁簡單。好彩你依家咩事都冇咋，我諗佢估都估唔到我哋咁好彩，撞著 Rachel 都仲喺度。仲有喬生咧，一見到 Rachel 咁靚女咧，就變晒面口，咩都話冇問題。食完個飯咧，仲要唱埋 K 先走喎。我哋依家有 Rachel 喺度咧，以後同喬生交手就方便得多啦。你唔覺得成件事太過順利嘅咩？尋晚有個咁巧，淨係得 Rachel 一個 office。你意思 Emily 係特登俾 Rachel 同我哋去見喬生？我明啦，佢係特登想用美人計，想喺喬生心目中搶走我哋嘅地位，仲想喬生以後淨係聽佢啲人知第一，而唔係聽你句説話。以橋論橋又確似係咁，但係 Emily 明知道 Rachel 係社長嘅情婦，佢冇理由肯俾個女人蝕底嘅啫。兵行險著嘛，冇辦法咪咁做咯。唔係啦，我今晚都要買定套衫，低胸啲都要。你？咁我幫你買咯。我使唔使啊？入嚟啊 ！Samantha， 有人送翻嚟，係送俾你㗎。咁靚嘅？邊個咁醒知你中意火百合啊？咪嗰晚喺餐廳撞到嗰個 Daniel 咯。唔係啊嘛，連我都估唔過嗰個差佬，佢諗住追你啊？呢種花係咪第一次㗎啦？都唔計送嚟我屋企嗰啲啊！我都唔明點解佢會知我住喺邊嘅，仲要講到同我好似好有緣分咁，無啦啦黐埋嚟。唉，諗起佢都想嘔。我記得咧，你同我講過，你話我初做雜誌社乜嘢都唔識，但係咧總有自己嘅長處嘅。其實我起初咧，我唔係好明你講咩嘅，我以為你安慰我嘅啫。我而家明白點解你咁講咧。就係因為你琴晚幫 Samantha 見過喬生，你咁快知啦？
出邊個個都知㗎啦。Samantha 仲讚你好得體，連喬生都讚你好有新聞角度。你知唔知我琴日幾驚啊？我驚我自己咧會失禮人啦，我驚我自己咧講嘢咧幼稚啦、外行喎。點可以對自己咁冇信心㗎？我就係記得你以前咁樣提醒過我，咁所以咧我就好似以前做 sales 咁對啲客，首先咧同佢傾下偈，打咗個話題先。原來喬生咧都幾 nice 嘅，佢仲鼓勵我咧，叫我放膽啲講我啲 idea 出嚟，咁我咪講咯。橫掂我一個禮拜都賣成10幾本雜誌㗎嘛，最後咧我一輪嘴咁係咁講，乜都講一餐啊。所以我幾時都咁講，只要肯做嘅話，夠膽行出第一步咁就得㗎啦。Emily 啊，其實我真係好想多謝你嘅，如果唔係你咧，我真係唔知我自己條路點行。傻啦，邊關我事啊？其實間接間咧，應該話 Samantha 佢俾機會你就真。係啊，我都係咁諗㗎，所以我同啲同事講咧，都係話琴晚 Samantha 帶我出去嘅。係啦，老闆出去 trip 之後咧，你一個人自己咁夜翻屋企，你慣唔慣啊？而家其實咧翻工遠就遠咗啲嘅，其實我乜嘢？哦，冇，我諗住搬啫嘛。你嫌而家住嗰度太細啊，定係太遠？我可以同阿詹生講㗎喎，應該冇問題㗎。唔使啦，佢咁忙，呢啲咁少嘅事，我唔想麻煩到佢啊。你放心啦，如果俾詹生知你今時今日咁識得體諒佢嘅話，佢一定好安慰㗎喎。Emily 啊，我喺度做咗嘢之後咧，我真係比以前睇多咗好多好多嘢，咁所以我諗住咧入嚟啊 Sorry 啊 ，Emily 人齊可以開會啦，得㗎啦，唔該。Rachel 啊，我知一時間要你轉換新環境做嘢咧，有啲吃力㗎。不過記住一句説話，喺任何時候咧，要相信自己，相信自己嘅能力，先行到自己第一步嘅。我會啦。又陪我上咗2粒鐘，冇咗成個上晝咯。你自己啲嘢搞得掂㗎啦？就算我今日唔陪你嚟啊，我平時得閒我都會上庭了解下其他 case 點打啊，學下嘢㗎啦。你都知好多同事俾阿頭佔到毒魔㗎啦。幾有上進心啊！不過可惜你唔係跟我。喂，頭先嗰個女仔咧識得你㗎，啤得你好行。哦，嗰個唔識㗎。你真係唔識？咁梗係你靚仔。咁嘅説話你都講得出，可惜你唔係跟我。喂，你做咩啊？你知唔知咁樣刑事毀壞？咁我點啊？拉我翻去啊！算啦。你唔好以為今日放過我就可以算啦！你跣我呢一鑊，我唔會當冇數㗎。以後見你架車一次就刮花一次。哇！你係咪要咁囂啊？中常唔拉你，我可以拉你㗎。嚟啊！算啦。張 Sir 放心，我幫你搞掂佢。好心喎！放心喎，我幫你成份換咗佢。死者嘅男朋友喺香港嘅底似乎好乾淨，我哋踩唔到咩線。而家就要睇下 Kim Sir 嗰邊嗰班狗仔交唔交到功課。係。呢個係國際刑警 send 嚟關於佢哋家族嘅資料。佢哋嘅家族生意咧就係賭場酒店。佢哋來往嘅人咧就係菲律賓、泰國同埋越南嗰啲華裔黑幫，所以一啲都唔簡單。如果咁講，我哋要揾嘅可能係一個職業殺手，件事就會複雜咗咯。佢死得咁離奇，本來就係唔簡單嘅。依家除咗死者個男朋友係可疑之外 ，Vivian 佢哋分析過，兇手可以避開現場所有閉路電視，所以佢之前一定去嗰度踩過多次線。所以兇案現場嗰個單位嗰層樓嘅所有人都有可能提供到目擊嘅線索，甚至乎本身就有可疑添，係咪？使咩份人真係咁㗎？嗱，喺傳統角度嚟講，呢一樣嘢就好大鑊嘅。真係睇唔出。佢點都估唔到，我擺 Rachel 入佢個組，唔係想佢做間諜，亦都唔係想 Rachel 去搶佢風頭，而係揾埋佢一齊陪葬。其實佢哋個個都有做功課起阿喬生個底㗎，知道喬生出名係一個住家男人，但係點都估唔到原來佢會係一個鹹濕嘅人。越有錢嘅男人越識得掩飾。嗰一日我同社長陪佢去 shopping，見佢簡直香水咁 cliche 啊！
就知道一定唔係買嚟送俾老婆咁簡單啦。哦，唔怪得知你咧就特登買埋同一隻味道嘅香水俾 Rachel， 你就係想等佢懵下投其所好。個 Rachel 咧整咗傻妹嚟㗎，以為 Samantha 真係俾機會佢，周圍打電話話俾人聽 Samantha 安排咗件喬衫。我就係要社長知道佢個情婦之所以俾人睇中，邊個中間仲扯皮條。Rachel， 上晚咧喬衫送俾你㗎。呢次我係上咗當啊！嗰晚叫 Rachel 去件喬衫，果然係一個局。但我點都冇諗到 Emily 會狼死到將社長嘅情婦推埋俾喬衫，咁樣嚟俾個罪名我哋。咁我哋咪做咗扯皮條？社長班機仲未到香港，我哋仲有時間。我估唔到個台灣佬真係咁後勤，咁快就送花上嚟。Samantha 一定知發生咩事，一定有防範。放心啦，家姐，就算佢避到你呢一着啊，都防唔到我嗰一招。大件事啦！好啦 ，Samantha 已經喺度諗緊計咯。總之幫喬生做扯皮條呢係死貓啦，我哋點都唔會食噶啦。咩啊？咩扯皮條啊？出邊班人話 Samantha 你係湯豬燉啊！你講乜嘢啊？佢哋話查到 Samantha 次次臨結婚時黑死老公，而家仲有幾個奶奶添啊！呢個時候喺度亂咁放風，佢哋又想出邊籠啊？唔係喎，佢講個真嘅一樣，仲話連佢邊度拜佢老公都知道啊！即係豈有此理啊！佢哋分明就喺度人身攻擊，亂作啲嘢想我哋分心啫嘛，唔想幫我哋知道我哋真正嘅陰謀。Samantha， 出邊有人送扎花俾你啊，不過我諗要吹吹收至得啦。如果唔係，佢唔肯走喎。睇佢唔似咁命硬啦。係啊，沖涼唔知洗幾件啦，一前世三妻四妾，今世報應啦。又係你啊，郭 Sir！ 我都係叫我爹嚟得送俾你。夠啦，郭 Sir！ 我今日冇時間陪你玩啦，失陪啦。Samantha， 請你原諒我坦白，我唔會再抑壓我自己嘅感情啦。我親口同你講，我對你係認真嘅。我而家同你講多次 no， 我都係認真㗎。唔好咁細路女啦，收咗我送俾你紮花火百合嚟嘅，係你最中意。我最唔中意係火百合喎。點會咧？你咁多年嚟最中意就係呢種花㗎啦。你點知啊？邊個話俾你聽㗎？ OK， 我知你咧經歷咗咁多事，心裏邊一定會有陰影㗎啦。嚟，勇敢啲，我支持你去面對。你講乜嘢啊？Sorry， 都係我覺得偷睇佢啲私人檔案，都係太吸引我，太想了解你，我先會咁做嘅呀。啊，記住啊，啲風水命理占卜星相咧，只不過係一堆數據分析嚟嘅，唔會係事實㗎。你千祈唔好俾湯豬鎮呢3個字咧封鎖住自己啊！你同我收聲啊 ！OK， 記住啊，唔好再逃避，我哋一齊去面對，一齊破解湯豬鎮呢個咒語，好唔好？黐線㗎！誒，Samantha， 許心妍 ，Samantha， 你好硬淨㗎嚇，你撐得住，你撐得住冇事嘅。冇事，你冇嘢啊嘛？我冇嘢喎，係咪好失望啊？呢啲口舌之爭，我咪讓下你咯。問心嗰句，有冇嘢你自己最清楚。我會問，我仲有良心喺度，係唔知你仲有冇啫。如果你仲有嘅，我真係好想知道你午夜夢回，有冇個心有愧，瞓唔着覺啫。算啦，喺個廁所度俾你拗贏，咁咪點啫？陣間詹生翻嚟嘅時候，我話俾佢聽你用 Rachel 去冧阿喬生，我諗你好清楚後果會點喎。我自然會同詹生解釋清楚，佢又唔知我知佢同 Rachel 嘅關係，佢未必會好似你咁諗有咁大嘅反應。嗰一次你將詹生同 Rachel 啲相 send 俾 Elaine， 我仲 keep 住喺度。如果陣間我講開呢個問題嘅話，我講佢一口譜，我將啲相俾佢睇，咪一清二楚咯。仲有啊，詹生份人我係最清楚㗎啦。如果係佢嘅嘢，佢一定睇得好緊。如果邊個搞過 Rachel 嘅話，佢一定會好嬲。佢最憎啲人用啲卑鄙嘅手段去攞自己嘅利益，咁只會證明嗰人能力有限。佢絕對唔會用呢一種人。咁你就要小心啲啦。乜你認為你有本事可以撥亂反正，調翻轉頭喺詹生面前懟我出嚟咩？你唔好忘記啊，係詹生親自請我過檔過嚟。佢信你唔等於佢唔睇我。話唔埋佢見你咁恐怖，佢專登請我過嚟頂你咧。睇怕都冇乜幾多人好似我咁可以喺度撐咁耐。詹生佢唔會咁快想我走嘅。你唔好發白日夢啦。不過係嘅，要喺咁短時間之內嘥時間喺度諗計仔。
總之我條命咁硬，今次冇計咪下次咯，冇咁易死得嘅。我份人就好有本事嘅，我老公又錫我，個仔又聽我話，我擺到明係一個福壽相傳嘅好命人。我諗我應該夠長命去睇下你有咩收場。入嚟啊！社長 Emily 嚟咗。入嚟。係 Jimmy。我知我行呢幾日公司發生好多嘢，科萊已經話俾我知㗎啦。對唔住啊，今次係我失策，冇好咁睇住 Rachel。但我估唔到 Samantha 為咗討好喬生而做埋啲咁嘅嘢咯。如果早知係咁嘅話，我就唔會調 Rachel 跟 Samantha 嗰組。算啦算啦，有錢佬邊個見得靚女唔心喐嘅啫，都見怪不怪啦。過咗嘢咪算咯。如果你要怪我嘅話咧，我好明白。事實上，當初我有鼓勵 Rachel 嚟呢間公司做嘢，我諗住佢有啲細藝冇咁悶，但我真係估唔到 Samantha 會利用佢咯。咁 Samantha 唔做都做咗咯。你唔介意啊？嘿，點介意得咁多啫？前幾日 Rachel 打個長嚟電話俾我，我哋已經協議分咗手㗎啦。分手？你哋行咗冇幾耐啫喎。都成年啦，仲唔夠皮啊？你知佢份人啊，不嬲都咁麻煩㗎啦。佢而家又話要獨立，又要揾翻自己，唔使靠我。Fine，佢想分咪分咯，我仲可以鬆口氣添。講真啦，公還公，私還私。如果 Rachel 啊真係肯掂嗰個喬生，可以幫到雜誌社嘅，我又點會介意啫？係咪？但係我始終覺得 Samantha 太過分咯，我甚至乎懷疑佢根本知道同 Rachel 之間嘅關係。如果係咁，佢仲揾 Rachel 招呼第二個男人，佢真係落你面。Emily，究竟邊個知道 Rachel 係個女人做拱佢出嚟？你真係以為我睇唔出？只不過你做到嘢，我一路唔出聲啫嘛。有時啲嘢係應該適可而止嘅。你唱到 Samantha 係湯豬凳，咁啊點啫？冇影響喎，佢咪一樣可以幫到雜誌社。我而家要嘅只係做到嘢嘅啫，只要佢做到嘢，加唔出就仲好添。佢起碼可以全心全力咁為公司賣命啊嘛。Jimmy， 你聽我講埋先。當然，如果我手下有家有細，要分心去照顧嘅，唔通我話佢哋唔賣命，要怪佢哋？正如你咁啫嘛，要陪個仔去開學，順便同屋企人行開下，培養下感情。我知你捱咗咁多年冇好休息過，都應該係時候唞下。你諗下以後應該點做啊？呢度暫時我會叫 Samantha 幫我睇住先，咁你放心啦。OK。Emily， 咩事啊？送俾你嘅少少心意，係香水嚟㗎。上次咧你送咗樽香水俾我之後咧，唔知點解喎，做嘢嘅時候咧順利咗好多啊！所以咧，我都希望呢一樽香水可以帶俾你幸運，等你做嘢嘅時候順順利利。多謝喎。唔使客氣，應該係我多謝至啱。如果唔係你鼓勵我，叫我俾啲信心自己，要相信自己嘅能力，行自己嘅路，我都唔會咁有決心同 Jimmy 分手啦。你放心啦，我又會好俾心機幫 Samantha 手跟去學嘢㗎啦，我一定唔會辜負你對我嘅期望嘅。好啊，我唔阻你做嘢啦，我翻出去做嘢先啦。喂，媽咩事啊？遲啲再講好冇啊？冇心情同你講而家。咩話？喂喂喂，小姐啊，我叫你嚟我聯誼會開工賣啤酒，唔係叫你嚟我天台跳樓噶噃。係咯，我睇你相咧，你將來一定做少奶奶噶，咁你而家就咁跳嚟，咪賺晒。阿爸阿媽點會咁嘅？哎呀，你嚟得啱啦，我幾驚你唔嚟啊！呢個啤酒妹話要見你啊，唔知係咪你啲讀者咧？我冇理咁多，我即刻呢度 call 阿信，佢話佢過緊嚟噶啦。等我嚟啊！小姐，我係《情報週刊》嘅總編程美麗。如果啲咩申訴嘅話，即管同我講啊，我諗我可以幫到你噶。不過企喺呢度好危險噶，落翻嚟先講好冇？危險？去到而家咁嘅地步，仲有分離唔危險咩？如果我今日唔死，落到監咪一樣俾大耳窿斬死。呢度又會有幾危險啊？如果真係無良集團迫害你嘅話，你即管同我講，我一定會報導事實。但係落翻嚟先啦，原原本本將成件事講俾我聽，好冇？呢個世界上已經冇人可以幫到我。點會咧？我可以幫到你㗎。我
我可以將你嘅遭遇講俾讀者聽，你同我收聲啊！我叫你嚟，唔係要你幫我報道啲乜嘢啊，而係因為你係個死差佬老婆啊！佢哋叫我俾線報嗰陣時就好地地，好啦，到單案完咗啦，就一腳踢開我。如果唔係你老公，我唔會有今日，唔會走投無路。雖然我唔知你今次同啲差人有咩問題，但係我可以同你保證，只要你係無辜嘅話，我一定會同你攞翻個公道，報道事實。你同我攞公道，點攞啊？係咁，你幫我問下鐘 Sir， 當初佢我俾線報，埋我同佢上床，之後話唔見就唔見，呢個公道你係咪可以幫我攞啊？你講乜嘢啊？我今日叫你嚟，就係唔想我死咗之後，你呢個做人老婆嘅仲懵成成以為自己嘅老公好正氣嘅，到頭來發生咩事都唔知啊！咩嚟㗎？小姐，你傻嘅咩？你噏得出就噏嘅。我噏得出就噏。如果唔係你女婿喺床上面求我，你條死老鬼有波費，我會當冇數。你真係幫佢買外圍啊？阿信真係咁幫過你啊？嚇！我點知啫？鐘 Sir， 班老細咁緊張，O記嗰邊係咪已經拉到人？咩都冇講得好清楚啊，就係話要同阿毛 Sir 開個會先，咁咪叫我哋任何人都唔好走住，睇怕佢哋外賣啦。唉，今晚演唱會就睇唔到啦，張飛又唔知益俾邊個。喂，好心你啊，就唔好成日掛住陪條女啦。明知道單 case 複雜，案情千變萬化㗎，上心啲，俾多啲時間落份工度好唔好？肥仔嚇，呢上個禮拜真係積極咗喎，咁話又俾人飛話，冇街去啊，寄情喺工作上邊，好嘅。喂 ，sorry 啊，我同 Samantha 啊係因為了解而分開，唔係你所講嘅邊個飛邊個。Excuse me， 你近排追嗰個女仔就係 Samantha 去啊？我見大家幾夾，咪試下發展啦。夾？我攞部電腦俾你整，你就開晒人啲私人嘢嚟睇，睇完之後發覺有着數，你走去追人。喂，我又有少少取巧，但我有吉屎喎。Excuse me， 呢啲叫乘虛而入，係無恥唔知醜，而唔係有吉屎。喂，但係呢個世界上咧，冇乜邊幾個男仔好似我咁夠膽同個湯豬凳拍拖嘅。咩湯豬凳？你講乜嘢啊？你冇睇過電腦嘅咩？你唔知道佢嘅3個男朋友喺未過門嗰時間已經死咗啊？咁其實嗰個3個阿媽咧，就即係嗰3個未過門嘅未來奶奶嚟㗎。但我又唔迷信啦，我又唔介意啊，只不過係介意放唔開啫嘛。唔好意思啊，毛 Sir， 今次我喺處理線人上邊係出咗問題，我會主動同公共關係科聯絡，等佢哋俾啲港聞記者問料嘅時候唔使咁尷尬。班記者啊，有冇興趣去追訪呢件事？你同我都冇得預。公共關係科嘅同事自會有方法去應付，你唔需要擔心。其實我都好明白啊。線人唔同我哋臥底啊，佢哋冇受過訓練啊，3山5岳乜嘢人都有。你話要去控制佢哋啊，總係有個難度嘅。俾佢哋反咬一啖都唔係第一次㗎啦。毛 Sir， 你放心啦，我會親自去執翻啲手尾。今次我咁急 call 你翻嚟啊，唔係為咗擔心呢件事啊。水警診誰嗰件事你知㗎啦。我知道。阿葉曾經跟過佢都有提過，好似話下個禮拜出殯。做咩上頭為佢死因啊？鑑證科報告講得好清楚，佢確係自殺。上頭好擔心佢咁做，背後真正係乜嘢原因？呢個 file 係一哥直接 pass 落嚟嘅。我知道下星期你請咗假㗎啦，我就係想問你個假可唔可以延期？冇問題，阿 Sir。喂，仲未瞓嘅？係啊，執嘢嘛。聽朝先執啦，咁夜。我都有諗過，不過我真係唔放心媽咪，我未見過佢咁噶。總之好怪啦，你快入去睇下佢啦。唔得，早啲瞓啦。
係。坐低傾兩句啊！陣間我哋一齊執啦。好啊。Suki 已經俾我哋 CIB terminate咗，唔好再係我哋嘅線人。我哋咁做當然係佢好有問題先會咁啦。原因係佢喺單 case 裏邊，佢哋用線人嘅身份，利用我哋警方幫佢男朋友做咗一啲唔好合法嘅利益，所以俾我哋發現咗，跟住連佢男朋友都拉埋。單 case 已經完咗，而佢亦都再唔係線人。其實你唔使同我解釋咁多，我從來都唔干涉你啲公事，今次亦都唔會例外。我覺得喺呢件事上邊一定要同你講清楚，因為我唔想你聽到佢正話嘅大話會唔開心。件事都搞到咁大，仲搞埋上門慶會，搞到阿爸阿媽佢哋，唔到我唔諗咁多，唔開心一定有㗎啦。阿爸阿媽嗰度，我要同佢解釋清楚，最重要係你要信我咯。如果我信你嘅話，其實今晚咧我唔應該咁唔開心㗎。我怕到時阿 Michael 問我發生咩事，我唔想答佢。其實我同你解釋清楚咯，你要我點講你先至明白咧？我都唔知啊。唔好咁樣啦，有咩問題一定要解決，要講清楚嘅。你俾我冷靜下好唔好？或者咁啦。你同 Michael 仔飛過英國先，咁會冇啲？或者好㗎。因為 Mo Sir 佢唔俾我放假住，有單 case 要我搞，所以我唔可以同你哋一齊飛。嚇！對我嚟講咧，呢個真係最好嘅消息嚟嘅。我估唔到呢件事對你影響咁大，或者我真係要諗到下我點樣 handle 線人。或者你咪真係檢討一下 handle 一段婚姻係咪真係咁有問題啦？原來你真係唔信我。你可以咁諗，不過我真係好亂，我今晚唔想再討論呢一個問題。如果你唔介意嘅話，你今晚喺書房瞓啦。Comes for me again. You see, my love just said goodbye. Don't know why, no. I'm confused, I just don't know. It's true. Part of me just can't let